好啦，跟住第二題啦，嗱，同樣都係呢啲咁嘅 simplify 嗰啲題目咧，都係啦。如果你校內都間中會計錯咧，咁我就建議你就撳機就安全好多啊。同樣都係，咁我哋都係咁做噶啦。嗱，佢呢個牽涉兩個 unknown 咧，通常我就會作第一個咧係派嘅，咁跟住就2、3、4咁樣排落去就 OK 噶啦。其實點解要作派咧？其實就 make sure 呢啲答案嗰4個答案咧就唔會重複啊。咁所以派係爛數咧，咁你撳完4個答案唔使 check 咧，就知道佢4個都一定唔同啊。咁就可以咧避免一個嘅問題咁樣啦。好啦，嗱咁一撳佢啦，題目先36減括號，咁就3m 即係3派啦，就再加翻4乘2啦，三翻括號 square。好啦，咁呢個咧-267啦，咁同樣咧 store 起佢咧，陣間睇下有冇用啦。好，-267啊，答案係，咁就4個答案都撳一撳啦。其實呢個就係撳到咧就 boy 嚟嘅啦，咁啊撳一撳 boy 啦，6加3派再加4乘2啦。就再乘翻咧6減3派，就再減4乘2啦。好，咁你撳一撳咧，嗱都係-267嚟噶嘛，咁所以我咪可以好放心咧，知道答案咧就係 boy 咁樣咯。好啦，咁當然你撳埋另外嗰3個咧，應該就係唔同嘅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計點樣計咧？咁當然呢個咧就係關於個 identity 嚟嘅，因為呢個36咧其實就係6嘅 square 嚟噶嘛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6嘅 square 就減翻嗰個括號嘅 square 啦。咁所以啦，呢個就係用翻個 identity 咧就係 a 加 b，a 減 b 咁啦。咁所以就係6加咧個括號啦，就 3m 加 4n。好啦，咁啊括住佢先。好啦，再6減呢個括號啦，就 3m 減 4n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題咧有啲同學會做錯噶。嗱，通常前面咧都唔會錯嘅。好啦，咁後邊咧第一隻都唔會錯，第二隻都唔會錯。其實第三隻咧有少量同學係會搞錯㗎，因為咧係減緊呢個成個括號啊嘛，所以呢個減乘落去咧，呢個係會變加嘅喎。咁所以咧小心啲呢個位啊。咁當然如果你寫咗加咧，寫咗減咧，其實你會圈到另一個答案噶嘛，咁當然就會錯咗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有時間 check 卷咧，其實都係可以作數咧。當我做完係 B 啦，咁我咧撳一撳機，咁啊 make sure 自己啱咧，其實都安全嘅。